意念呢方面係要練習，所以我哋練氣功其中一樣嘢，意念係要練習。所以啦，站樁佢係雖然一個好形體嘅動作，佢都係企喺度啫，咁但係佢都有意念嘅配合嘅，都有意念嘅運用，就唔係話純粹企喺度放空乜都唔諗，唔係嘅，其實佢有嘢要諗嘅，有心法意念喺裏邊，同埋站樁亦都可以配合好多唔同嘅功法一齊去練。但係最基本，尤其是今日，就要好好掌握咗最基礎點樣企先。咁所以第一樣我哋要搞清楚一樣嘢，就係放鬆呢個概念。何謂放鬆？鬆係有力嘅，撇就冇力嘅。而嗰個力何謂鬆呢？呢個力啱啱夠維持我需要維持嘅形態。假設坐，譬如坐放鬆，佢一鬆就佢就咁樣噶啦。呢個係冇力嘅，所以我哋坐同企都係要放鬆。而嗰個力就係話，譬如我坐，我點樣可以放鬆坐啊？我哋要挺腰喎，挺腰都要用力，啱冇錯。但係呢個力唔係誇張，即係話唔需要撐到行，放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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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將個力減啊！簡單嚟講，將個力慢慢減，慢慢減，慢慢減，減到啱啱夠我維持嗰個腰大概一個直嘅狀態。因為我哋講坐嘅時候，腰背相對就要微微向前挺，一路放鬆，一路放鬆，鬆到佢唔好冧咗落嚟嗰個狀態。企係冇力嘅，鬆係有力。所以首先我哋要搞清楚一樣何謂放鬆先。因為如果連放鬆個概念都唔知咧，其實我哋好難嘅。其實我哋好多人其實係唔識放鬆嘅。